一連幾集同媽咪嘅台北行程，今次都係住喺西門町一間麻麻地嘅民宿。如果大家想避雷，記得唔好錯過啦。仲會介紹6間西門町必食嘅餐廳，有台灣最出名嘅牛肉麵、麻辣火鍋，仲有暫時係我心目中 No.1 嘅蛋餅專門店，個皮真係勁香脆，仲要爆晒餡。其次仲有淡水嘅一日行程啦，一間 CP 值極高嘅海鮮專門店，同埋充滿香港氣息嘅咖啡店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。Hello，我哋兩姊妹又出發啦！今次去邊度？台北去台北有冇咩特別任務？特別任務去玩啊嘛，咪食買玩咯。要食幾多餐？想食幾多餐就幾多餐。耶！今次同媽咪快閃5日4夜嘅台灣，主力都係食，個零鐘後喺台灣見。拜拜。媽咪終於都嚟到西門町啦！我哋頭先落咗機之後咧，就係搭捷運去到台北車站，跟住由台北車站搭110蚊的士啊，就過到嚟西門町，帶媽咪嚟食一間我上一次食完覺得非常之好食嘅門前忍味牛肉麵。落機第一餐即刻食啦！快啲試下。OK。試一啖睇下佢有冇失色先，因為我對上一次嚟台灣咧，一個台灣朋友介紹我過嚟食噶，食完我係食到要加單食佢嘅半斤半肉。其實我係勁中意佢呢度個湯底，非常之濃郁，但係佢唔會話好油膩嘅。食下佢個牛筋，唔係呢個係牛展。對上一次食咧，其實已經係1年前㗎啦。佢嘅味道依然係 keep 到冇變質，因為特別係去旅行翻食嘅嘢，其實好擔心佢會變咗質出色。我今次都係揀寬麵啊，價錢講緊340蚊台幣。我都好似冇食過啲咁闊嘅，稍微係咪啊？都幾好嘅，我覺得呢啲闊麵咧都幾有彈性，幾有彈性嘅，好難搣得佢腍，有少少。咁佢呢間鋪頭咧，其實唔多嘢食㗎。佢講緊係牛筋啦、牛展啦、牛肚啦、鴨血啦，跟住佢係將呢一啲餸組合埋唔同嘅麵，有分辣嘅、唔辣，跟唔跟小食，跟唔跟嘢飲，要唔要紅蘿蔔，唔要白蘿蔔，咁樣類似呢一啲個人嘅選項啦。咁佢咧原本呢一個340蚊台幣嘅話，其實佢會跟埋一兜酸菜嘅。我覺得咧呢個加埋落去食咧，其實都幾好食。大家望下呢一嚿白蘿蔔，其實佢已經變咗色，變咗湯底咁嘅顏色。個白蘿蔔直頭好似食咗一啖汁入個口入邊咁樣，甜。牛肚咧，切得薄好正，好正啊，係嘛？咪薄薄地嘛，你得啦。係，又唔使熬咁耐嗬。就係我身後嘅呢一間門前忍味啊，其實我都幾推薦大家過嚟食噶。你見我翻嚟台灣再要食多次就知，佢真係好好食。跟住咧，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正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正。佢個啲牛腩炆得好有味道，有腍啊，嗬！嗰個蘿蔔先誇張。直情咧入晒嗰個湯嗰啲味啊！係啊，下次可以再食。係可以再食係嘛？好介紹啊！咁呢一間鋪頭咧，其實就係喺西門町嘅啫。地址顯示翻出嚟啊，西門町其中一條巷啊，大家會嚟西門町就一定會啦，係嘛？影呢個係啊，門口呢啲相都係確實係真，唔係只供參考。好，下一站同媽咪去飲咖啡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其實係未擺低啲行李喺酒店啊，我哋直接就過咗去食嘢先，因為今朝喺機場食完嘢都餓啦。醫咗肚先。一陣見。啱就同媽咪咧返酒店擺低咗嗰個行李啦。咁今次呢一間民宿咧，其實我就唔推薦俾大家嘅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個服務上爭少少啊。點解咧？頭先去到大廈門口嘅時候，咁啊驗證一啲電郵地址啦，跟住就攞咗個大門密碼，但係佢又冇 send 嗰個付款連結俾我喎。咁所以我入咗棟大廈之後咧，就喺嗰度等。
又要 scan QR code 啦，又要聯絡客服啦，咁佢又唔係即刻覆我啦，咁啊幾經辛苦攞完條連結，俾完個錢，跟住就喺度白等，因為我完全唔知自己住喺邊間房，咁我覺得慢咯，真係慢咯。我同阿媽喺樓下都雖則有冷氣，但係都等咗大概15分鐘。咁啊，房間有2張雙人床，價錢就400零蚊咯。咁啊，我顯示個相出嚟啦，唔推薦嘅，不過係咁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而家咧就同媽咪咧去西門町行下，因為夜啲就 book 咗食我最愛嘅麻辣火鍋。一陣間去到西門町睇下有咩新鮮嘢，就介紹俾大家啦。西門町嘅第一站，同媽咪就去咗買嘢飲，幾多錢？40幾蚊港幣。係啦，我哋就嗌咗個台灣好出名嘅白玉苦瓜汁，其實佢都幾大杯嘅，飲落 OK， 加咗蜂蜜。蜂蜜同埋呢個蘋果。係啊。出發行街。Go。西門町都係一如既往嘅熱鬧，街邊有好多嘅車仔檔啦。我哋頭先咧行下嘅時候就經歷咗對方走鬼，大家走得好快。跟住順帶一提啊，我頭先飲咗一間咖啡店非常之出色，佢杯手沖係300蚊嘅台幣，同埋佢個門面係好光鮮、好亮麗嘅，同西門町嘅街頭咧係完全兩種感覺㗎。嗰間咖啡店推介，會掛住，下次再嚟西門町都一定會再飲。大家望下身後，好多人。同媽咪揞錢嘅第二間店鋪就係我哋身後呢一間整魷魚嘅店鋪。其實喺門口咧就係擺咗一隻公仔，就引咗我媽埋去影相。跟住我哋咧係啦，影下相，佢已經好快，老闆已經搬咗一條魷魚過嚟俾我哋啊！你哋試下啦，嗰啲咁樣。喂，試完又好好食喎。冇錯。所以我哋決定咗幫襯佢，跟住就買咗包魷魚。講真係好食，好香。我哋喺街頭咧已經係發現聞到呢個魷魚香啊！咁佢講緊200蚊咧就會有一片咯，又飲又食，係啦。但係我哋轉頭要去食麻辣火鍋，係，不過係2個鐘頭後嘅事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，絕對冇問題。對於我哋兩姊妹嚟講，你食得嘅，食得嘅，食得嘅。好，出發。Go！幸福堂買咩涼茶？終於都嚟到我同媽咪晚餐嘅時間啦！咁呢一間餐廳咧，我之前都食過嘅，佢叫做武老鍋，喺西門站嘅錢櫃旁邊嘅啫。上次食過真係好好食啦！我上次嚟咧，佢係全院滿座嘅，但我今次嚟咧大概坐咗半個場，哇！好大煙，哇！唔係，佢突然間攻埋嚟啫。但今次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只係坐滿咗半個場，我唔知質素如何啦。我首先咧就同媽咪嗌咗一個鴛鴦鍋啦，咁佢講緊300零蚊嘅台幣，咁我哋就嗌咗一個海鮮拼盤，有蝦、帆立貝同埋有鮑魚嘅，咁呢個就600零蚊台幣啦。試下個牛先。哇！聞到佢嗰個麻辣香真係正啊！雖則我今次唔可以每一晚都食麻辣火鍋啊，但係1餐半餐或者2餐係必然嘅。個雪花牛都好好食喎，好重牛味，好香，質素冇變啊！但係唔知可能今日係因為禮拜1嘅關係，唔係好辣嘅呢個。係啊，你都可以食到。同埋另外一款咧，我去台灣食麻辣火鍋係一定會點嘅，台灣嘅豆皮，我大愛。但係其實佢呢個豆皮可唔可以切細嚿少少啊，大佬一大餅咁樣。呢個2嚿嚟嘅，好油炸嘅。真係太掛住啦！二話不説啦，第一晚一定要去食麻辣火鍋。我最犀利係一個台北嘅旅程係食咗8餐麻辣火鍋。食到個人都錯錯地，勁啊嘛！好，謝謝。等一下，還沒開始吃。還沒開始吃。對。好，謝謝。同埋呢度嘅服務咧係不得了啊！佢啱啱咧問我哋使唔使幫我哋加鴨血豆腐咯？咁呢個有問都好啲嘅。我上一次嚟食，我筷子都未開始用，跟住已經有職員過嚟幫我哋加鴨血豆腐，真係太多啦嘛！蝦3隻呢啲。係啊。
嚟到我最中意嘅海鮮環節啊！一次過錄晒3款，好新鮮。佢啲鮑魚嗰啲望落去咧，都係唔係 L 咗好耐嘅。試下呢個帶子先。冇乜味嘅。帆立貝真係冇帆立貝味嘅。你試下個帆立貝真係冇味。真係唔係係，就係假帆立貝嚟嘅。你試下呢個鮑魚先，鮑魚好食，真係唔需要錄咁耐。我大概錄咗我諗45秒咁上下啦，好食，好新鮮個鮑魚，一咬咧好腍，咬到落去嘅，有味嘅。個蝦都好好食，好實肉，好新鮮。即係3樣嘢都其實差唔多時間。差唔多。啲蝦一變色其實都食得，鮑魚錄得耐又唔好食。其實都係1分鐘內，即係計你嘅水噗噗下。我而家減翻你個冇錯，蝦都好食啊喂！嗱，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度嘅食物質素同服務咧完全冇變質嘅，我覺得依然係好食嘅。成晚咧係真係個帆立貝爭啲啲，即係冇味啦咁樣咯，但係口感又還可以嘅。其實呢間嘢咧我都推薦嘅，其實好多遊客甚至乎隔離左右咧都好多講廣東話嘅客人喺度嘅。呢間鋪頭咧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豬、牛、雞、海鮮、丸類、蔬菜，嗰啲咩墨魚滑類嘅嘢啦。咁出邊咧白飯係免費任裝嘅，配料又係自己喺出邊揀㗎啦。大推呢一個台灣嘅豆皮，因為我試過喺香港點豆皮咧，我覺得真係冇台灣呢個咁好食㗎，佢係勁重豆味。可能因為台灣都好興飲豆漿配蛋餅做早餐，唔知係咪台灣啲豆特別出色，我個人係特別喜歡嘅。掂唔掂啊，阿媽？掂，非常好，啲海鮮咧 very good。係啊，very good。真係新鮮。下次帶我嚟啦，下次。咁我頭先睇過咧，我哋今餐嘢咧埋單咧只係1600幾蚊台幣，其實圍到都係400零蚊港幣，加埋應該500蚊仲有找嘅。咁人均消費都係200幾蚊港幣就 OK 啦。起碼我哋有海鮮，係個鍋都着咗400幾蚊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地址打翻喺 info box。今日咧其實太早起身啦，其實都有啲攰啊。我哋食完咧就會翻酒店，聽日見。早晨啊，咁多位嚟到台北嘅第3日啦。今日同媽咪去咗食早餐，而我食呢一間咧係最近喺 IG 爆紅嘅店鋪，佢依然係喺西門町嘅。食乜嘢咧？食台灣最出名嘅早餐就係蛋餅，亦都係我最愛之一啦。呢間鋪頭咧叫做文鼎，咁咧喺我嗰日食牛肉麵轉彎位嘅啫，地址我會打翻喺 info box 嘅。咁佢樓下咧就會有一個買飛 order 嘅地方啦。我哋一轉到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就見到樓下咧有好多人喺度排隊。咁有啲人咧可能買一個 share 喺樓下就咁攞住食。我而家身處嘅咧就係2樓嘅位置，佢大概有20零個座位度咯。咁啊望住樓下大馬路嘅。但係如果大家唔上嚟坐的話咧，其實喺樓下食都 OK 嘅。我啱啱發現咧，佢樓下咧嗰啲柱嘅中間位咧係有張台嘅，零零舍舍有一條柱嘅中間位咧係有洗手盤啊，即係擔心你食嘢食到好似好瀨氣咁樣，要洗個手。Let me try。咁我就嗌咗一個吞拿魚嘅蛋餅，80蚊。佢個面咧煎得好香脆啦。以往我食嗰啲蛋餅咧比較軟身啲，即係煙韌少少嘅，而佢呢個面咧真係俾大家望下。佢其實係煎得好好，好夠火候，好好食。一個簡單、好食又平嘅早餐。跟住另外咧，我就嗌咗一個港式嘅蘿蔔糕，係蘿蔔糕蛋。因為香港冇，想試下到底蘿蔔糕蛋係咩一回事。但係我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佢係蛋同蘿蔔糕黐埋咗一齊嘅。佢唔係包住嘅。蘿蔔糕我就覺得正常，就係蘿蔔糕加蛋咁樣咯。不過個蛋都煎得幾香口嘅，但係呢個蛋餅冇滴，
如果咧大家咧唔怕太飽或者中意食肉嘅話咧，呢度咧係有雞扒嘅蛋餅。陣間咧我就同媽咪嚟到淡水呢一個位置啦。咁我今朝咧食完個蛋餅咧，就搭的士去台大醫院搭捷運過嚟淡水嘅。其實可以唔使搭的士嘅。因為喺西門町嗰度行去台北車站咧，其實講緊都係10零分鐘。但係因為我驚台北車站太多人上車，咁等媽咪搭呢程車有得坐，所以我先去台大醫院出發嘅啫。咁但係班車其實都唔吉嘅。跟住我哋經歷咗呢個40分鐘嘅捷運咧，就過到嚟淡水啦。而家就過咗對面馬路嘅一條後巷入邊飲緊咖啡，大家望下我身後。入到嚟我突然間咦？即係好少可喺台灣會見到一啲咁香港嘅嘢，跟住佢牆上面咧仲要有張貼紙咧，係寫住香港燒賣關注組。即係我突然間咁樣，跟住我買咖啡嘅時候咧就問老闆，跟住我話咦，我話你係咪香港人？跟住原來佢唔係，但係佢太太係，咁啊所以有一啲香港嘅會叮一下嘅嘢喺間店鋪入邊啦。好中意呢種喺台灣會同店員吹兩句水嘅感覺啊，真係好 feel 啊！咁啊，呢度得咖啡飲嘅啫，仲有個蛋糕仔咯，不過係得一款咁樣嘅啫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嚟翻呢間啦。冇啊，冇燒賣啊。佢話佢隔離有一間賣燒賣嘅。跟住咁啊，頭先有度吹下水嘅時候，咁我問老闆，我話咦，我話你係咪好中意食燒賣啊？因為我見到好多台灣人嚟香港旅遊嘅話，佢哋係好中意周圍去食點心嘅。跟住老闆自己本人都係。跟住我話我哋香港人嚟到台灣咧就好中意食蛋餅，佢哋去香港就好中意食燒賣，都係各地嘅早餐選擇。嚟到淡水又點可以錯過呢條老街咧？遊客必逛啊，梗係要帶阿媽嚟消費下。其實我對上一次嚟淡水呢一個老街咧，講緊可能係3年前咯。我上次係禮拜1嚟嘅，而今日係禮拜3。我記得我上次嚟咧，我自己心入邊有個感覺就係淡水而家係咪真係冇乜遊客去咧？因為上次好少人，其實今日條街都唔多人。係因為平日咯，可能禮拜6日就會多人啲啊，連遊客都好少喎。咁啊，其實旁邊咧都係買一啲鐵蛋啊，嗰啲叫做伴手禮，同埋後邊阿媽而家入咗去睇衫嘅店鋪，買下嘢飲咁樣咯。啱唔啱啊？唔啱，爆汗啊嘛！大家睇下條街行得幾咁舒服。我原本出發之前咧，係諗住嚟到淡水食呢一間。其實琴日喺市區都見到有分店，寧夏夜市對面馬路都有嘅。但係我而家好飽啊！其實都係一啲扭蛋夾公仔，同埋一啲唔使去淘寶、唔使去深水埗嘅店鋪。哦，食冰嘅，石花冰。哦，唔好意思，石花凍甜品嘅地方。哇，勁爆！入咗一間鋪頭咧，有一啲嘢咧，我本身唔知係咩嚟嘅，原來佢係一個夾夾嚟嘅。大家欣賞下我媽。Hi。好奇喎啦！西蘭花好好睇。淡水四周圍咧，其實就會有好多賣古早味嘅蛋糕嘅。連續3個鋪位都係，但係偏偏中間呢一間咧係勁多本地人去買咯，大家會見到爆晒場。左右兩間咧都冇人。每一條小食巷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，譬如食日本唔係日本，對唔住，台灣好出名嘅魚丸。我覺得咧，今次再嚟淡水咧，有好多店鋪咧，可能係翻新咗一啲比較可能年青少少啊，同埋啲門面咧係比較光鮮啲嘅。雖則都係食小食啊嚇，但係就真係門面靚啲，唔同以前好似好懷舊嗰種咯。其中一款台灣嘅特色小食啊，琴日喺寧夏夜市冇幫襯到，而家就喺淡水幫襯呢一間店鋪，名叫做兩樂嘅鋪頭。咁咧，佢呢度有得揀雪糕嘅味道，我揀咗芭樂同鐵觀音，同埋係有芫茜嘅，我未食過有芫茜嘅版本。門口有2個座位仔，即刻喺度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估佢唔到咧，有芫茜係完全另外一個感覺。
因為我喺寧夏夜市咧，其實係食過2次，我都冇加芫茜，因為硬係覺得芫茜同雪糕好似唔係好夾。但係呢個一咬落去勁香，佢個芫茜其實有少少蓋過咗花生嘅香味咯。80蚊2個口味，如果大家咧唔想食呢個花生卷雪糕咧，就咁嗌佢個雪糕球都可以嘅。係啦，視乎大家咧中唔中意芫茜嗰個味道咯。嚟到今日同媽咪嘅午餐啊，咁我喺淡水呢一個區域嘅啫。我本身咧 Google 咗呢一間叫做漁見賓燒嘅店鋪，專食海鮮嘅。我就係上網見到啲相咧幾吸引。佢呢度都會有胡椒蝦食啊，半斤就380咯。但我唔知佢半斤有幾隻啊，因為我唔知大細。琴晚喺寧夏夜市就400蚊9隻，係啊。咁我咧本身係睇到呢一個螃蟹粥嘅，本身係諗住嚟食呢個，但係咧上網發現嗰啲相咧，佢個粥比較稀啲啊。其實我係中意食一啲好結嘅粥，10蚊。但係因為我而家呢個鐘數咧係晏晝嘅2點半啦，入到嚟咧係一個客都冇嘅。我哋落 order 喺度有張紙剔嘅，就出去俾錢，自己攞餐具，跟住有2個哥哥仔咧就喺廚房入邊煮餸咁樣咯。好香蒜蓉味啊！試下先啦，佢啱啱咧就嚟咗個螃蟹嘅粉絲煲，因為我落 order 之前咧，我問咗佢會唔會有湯嘅，佢就同我講有少少，但係唔多。但係佢嚟到嘅時候，其實講真都頗多湯，因為其實我係想食炒粉絲，但他不是啊嚇，他只係覺得湯粉絲。咁啊入邊咧仲會有一啲呢啲類似魚蛋、魚丸嗰啲咁嘅配料咯。蟹就唔係好大隻嘅，不過其實港幣40幾蚊，我覺得 OK 啦，都唔好諗住佢隻蟹好大，係咪先？同埋有啲枝竹碎咁樣啊，都其實我覺得都不錯咯。炒水蓮咧就120蚊啊，因為第一晚打邊爐嘅時候其實想食，但係擔心食唔晒。水蓮台灣其中一個我好中意食嘅嘢。佢個炒水蓮入邊咧就係有一啲肉絲、薑絲同埋紅蘿蔔絲，都幾好食。好中意水蓮嗰種索嘅爽口感。出咗一件大事，話說佢嗰張紙嗰度有一個柳橙汁，咁我咪點咯，頸渴啊嘛，80蚊啊。跟住點知咧，我哋啱啱追佢個橙汁咧，佢叫我去雪櫃自己攞，大家望下，長我塊面啦，勁大碌啊，大佬！跟住第3款嘢食咧，其實到咗啊，我係嗌咗呢個乾燒嘅沙白。佢唔係話真係好大盤嘅，鮮。如果咧你哋一家人，即係譬如可能6至8個人嚟咧，佢呢度咧仲會有啲套餐嘅，2200蚊。跟住佢白飯係任裝啦，跟住嘢飲又係即係呢個一大碌嘅話，可以揀1瓶咯。咁啊變咗好多海鮮都食得到。我覺得佢啲嘢咧係有抵食啊！嗰隻蟹咧唔好諗住佢細隻啊，其實佢係有膏同埋係食得好鮮味。3款都好食，係啊！呢間推薦，如果多啲人就可以食多啲嘢。又經濟。我哋係清晒啦，大家啱啱有冇望到？淡水嘅行程就接近尾聲啦，其實過嚟主力都真係影下相咯。咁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之前食過一個刨冰朝日夫婦嗰個位。呢一笪咧係好多小店㗎，面向海望下啲船泊咗喺度。因為而家咧個太陽出翻嚟，本身今日全日個雲層都厚嘅，咁大家可以喺度睇下日落啦，放下狗啦，陪啲小朋友玩下都幾好 feel 啊！好多後生嘅呢一頭。老街嗰邊咧就比較年長少少嘅，舒服嘅都真係好舒服嘅一個地方，好有長洲嗰啲 feel 咯，即係其實係真係過嚟行下咁樣悠悠閒閒。同埋而家嗰啲刨冰嘅店鋪咧，出邊好中意油一啲咁嘅類似壁畫嘅嘢俾大家影下相都幾靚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喺頭先嗰啲店鋪有一啲 workshop 嘅，可以畫下畫或者整下一啲鎖匙扣、一啲皮嘅製品咁樣咯。咁啊，其實我都係眼闊肚窄㗎。出發嚟淡水之前咧，其實我係揾咗10幾間店鋪啊。咁但係今日又食唔到啲乜嘢好多。其一就係因為今朝飲嗰杯咖啡真係好大杯，咁啊食完一個蟹嘅粉絲煲，再食埋嗰個雪糕咧，其實坦白講我都真係有啲飽飽地。同埋咧，而家台北嘅天氣咧係偶雨啊，好焗。其實我而家呢啲邊位咧，全部都出晒汗嘅。
咁啊熱到個人胃口又不是太好，咁所以咧我揾咗嗰啲資料咧，我有機會食翻俾大家睇啊！我食得落嘅話，我就介紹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影下相啦，都 OK 嘅。嚟到西門町，必須要食翻我間外店，就係西門麵店，好好食呢度啲豬手。因為今次同媽咪嚟咧，媽咪係未食過豬手啦，咁我哋所以都決定喺呢度食一餐，滷呢個豬大腸。今次終於都食到啦！佢係滷得好入味啊！直頭喺樓下見到一個滷水嗰個盤咧，全部係變晒深色嘅，唔知佢滷咗幾耐，總之就好入味，好好食。都係一如既往嘅好食啊！呢間嘢真係好多人幫襯，連本地人都會過嚟買外賣，甚至乎排隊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個鐘數就係夜晚7點幾，都係一啲食飯時間。所以我同媽咪頭先去到樓下咧，大概前面都有成15個人喺度等緊啦。不過我哋排咗，我諗都係10零分鐘，跟住就上到嚟。因為佢2樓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多台多座位嘅豬手啊，呢度係必點。另外我哋咧仲嗌咗一個青菜咯，其實我哋今次係嗌咗3樣嘢，加埋個價錢係395蚊台幣，即係100蚊都唔使。我同媽咪諗住轉頭出去掃街，所以就收咗手。夜晚喺台北梗係要食宵夜啦，我最中意嘅亞中台北必食，因為唔想喺街咧咁熱企嗰度食啊，所以買翻嚟酒店啦。大家記得俾個 like，訂閱埋我嘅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